攞張黐條先。哎呀呀！咦？我走唔到，我冇位走。得啊，過唔到嗰度。過唔到。因為泰國唔夠運。佢個頭度啊！哇！頭殼頂好多 bubble 啊！咦，好過阿蘭都知啦，嚟交流㗎，又嫌熱又話好出曬嚟，多唔多去郊野啊？出到嚟啦！都係圍繞住有一城啊。咁我唔係